早晨，早晨啊！今日我哋喺边啊？今晚喺度，日生搭91，好大下。我哋而家可以行啦，呢啲隐蔽嘅小路。哇，呢啲路都好唔明显喎。哎，兄弟，想偷猎。好，我哋已经眼见到一个。弹到啦，就喺面前啦。呢条系退路，揾边行啦，上上落落，上上落落。跑完呢啲石子路，大概行几公里到啦，行翻出去。早晨，早晨啊！今日我哋喺边啊？早晨，咁啱喺度。今日去边啊？我哋啊，今日去鹿旦岛啊。今日我哋个装备水系几多？装备水4.5，叫泰森嗰份量差唔多啦。系两支点五，3L，1.5。total 几多啊？我系11L啦。11L，OK。我可以。但系有4条蕉喎，系咪？4条蕉够噶啦。OK。食饱早餐，有气有力啦就。我哋喺钻石山搭91号巴士去到大亚门。镜头一转，我哋已经到咗大亚门啦。大亚门。钻石山搭91嚟到大亚门。系啦，咁我哋应该要向边个方向行呢？我见到呢度有回旋柱嚟噶。回旋柱呢边行，嗰边行住有条山路径咧，就可以上山噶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又出发啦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路线，起步点是大亚门，跟着就有一个捷径的上山，就去到这个龙虾湾郊游径，跟着再走多一会就降落去鹿旦岛的位置，最后沿着个海边走出去大路，这个龙虾湾路就去回起步点，全程是6.6公里，需时3个钟，难度是中级。停车场附近有一个公厕，清水湾道和这个龙虾湾路交界有个捷径上山的位置，之后跟随师带上山，初段路线不是那么明显。现在这条荒废的小路是没有路看的，靠嗰啲絲帶嚟行啊！咦，師兄你掉咗副眼鏡喺度喎？眼鏡喺邊度？呢度咯。副眼鏡喎，係咪你噶？好，我哋而家可以行啦。呢啲隱蔽嘅小路，跟翻啲絲帶行啦，我哋嚇。冇今次嘅路程係冇地圖嘅，所以就靠自己揾啦。家庭觀眾切勿模仿啊！而家全上都是呢啲路啊，哇，隐蔽嘅小路啊，非常之崎岖又斜，哦，哇，好斜啊，少啲脚骨力都行唔到系咪啊？手物唔使啦，你帮我开路啊。手物有咩用呢？就系俾你上山用嘅。冇带冇办法，真系成日都唔记得带。好啦，你帮我开路啊，我喺后面帮你拍片啦。爬啦爬，真系要爬啦，咁啫系嘛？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哇，这个山比想象中矮喎、哦！我哋咁快已经到咗啦，诶，我哋嘅战友仲未行过嚟啊？攞毛巾啊？咁我哋睇下啲风景先啦 ，Go go！ 耶！哇，啲树！哇，完全系睇唔到条路嘅，哇，呢啲路都好唔明显喎、啊。系啊，我见到咧有条隐蔽嘅路系行呢边上呢边嘅山噶。
later。走，哎，兄弟，日常操练，木沙唔伤身。快冲就好开心。送啦，呢只。嗰个节奏啦。系嘛？最紧要掌握到个节奏，系咪？冲啊！下降落去鹿旦岛呢个位置咧，并非一条正式嘅山径，时刻咧都要留意鹿旦岛嘅位置，同埋要观察地图。行呢条路线嘅时候，会有好多绊脚石。同埋要留意周边嘅树枝，避免整亲块面，所以建议着翻啲长袖衫裤，同埋揾翻有经验嘅朋友一齐陪同。好，我哋已经眼见咗一个鹿旦岛啦，就喺面前啦。而家我哋。小心咁樣慢慢落山，落到去下面都幾多人啊！今日好多人撐獨木舟過去，目測都有40多架喺度。而家 keep 住落住，落住山路落去啦。隊友已經喺前面啦。哇！呢條路真係不得了啊！要游绳落嘅，好，等我哋勇猛专员试下落去先。嚟啦，落去啦你。游绳落去系嘛？哇，坚啊！翻山涉水。系啊，正喎、啊。嚟啊，系咪好斜啊？有冇上次长嘴咁斜啊？啊！哇！但啲绳都唔可以伤成晒喎。系咪啊？自己企稳咗，借一借力高喎。哇！坚啊！登陆鹿旦岛有咩感想？好似去咗沙滩咁样。啊！啲人多到。仲多過旺角啊！啲人黐線嘅，啊，真係正，係啦。其實又過唔到去，不如遠觀就算咧，好嘛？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嘅行程都係行咗幾多公里啊？睇下先。暫時，有幾多？2.98啊，三公里都唔使啊！我諗來回6公里到咯。是吧，我看到你一年无奈喔。是啊。鹿旦岛是一个浮潜和玩独木舟的圣地，一般假日都比较多人。如果想过去鹿旦岛的方向，除了要留意潮退潮涨的时间，还要识少少游水游过去。如果走嗰阵，记得自己垃圾自己带走啊，同埋要爱惜呢个咁靓嘅大自然嘅环境。呢条系退路，
咁我哋嘅选手咧，而家连手袜都冇嘅，就要行呢条游绳路上去。好，二号选手准备。小心啲，地下啲石啊，睇唔到啊！啲树遮住晒，啲树树枝，哦，上啊！继续沿住呢边行啦，捆边行啦，上上落落，上上落落。OK 嘅，唔辛苦。爬落嚟啦，系啊，都有条游绳嘅喺度，要啊，要掉翻转头落噶，系啊，你咁样向后落咧，你先攞到个重心脚噶嘛，有青苔啊，呢度青苔多过头先嗰边。好，沿路呢度走啦，沿路呢度兜翻去左边，去翻个大路。我哋行翻大路，就沿住啲石屎路，大概行几公里到啦，行翻出去就开始搭车走啦。呢条片差唔多告一段落啦。如果中意呢条片嘅，俾个 like 我哋啊，或者关注我哋山系兄弟啊。我哋下条片再见，拜拜。